大家好啊，我係 Tiffany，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朱古力蒸蛋糕。上次呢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個完美嘅蒸蛋糕啦，咁今次呢就會用一個更簡單嘅方法呢去教大家整呢個朱古力蒸蛋糕嘅喎。咁我哋而家先睇睇材料嘅份量先啦。咁我以上呢一個嘅份量呢，就可以做到一個6寸模嘅蛋糕啦。咁以上嘅所有嘅材料呢，基本上一般嘅超級市場呢都係買得到噶啦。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就去整呢個朱古力蒸蛋糕啦。咁首先呢個呢，就係低筋麵粉啦，然後就加入呢個泡打粉，再加入呢個吉士粉。最後再落埋呢個谷古粉，然後呢就用打蛋器呢將佢所有粉混合。咁跟住呢就打蛋啦，咁呢度呢就2隻雞蛋啦。然後就加入黑糖，再用打蛋器將佢攪勻佢，搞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咁跟住呢就加入牛奶，咁跟住呢就加入呢個熱溶咗嘅牛油。然後再攪勻佢，搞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咁跟住呢就預備一個格篩啦。咁然後呢就將頭先已經混合好嘅麵粉呢就過一過格篩。咁原因呢就係要完全去隔走啲粉粒。咁跟住呢，就再用打蛋器將佢攪勻佢，咁搞到佢冇粉粒就 OK 噶啦。咁跟住呢，就準備一個6寸嘅蛋糕模啦，然後呢，再放入一張圓形嘅牛油紙喺底部，然後呢就將呢個朱古力漿呢就慢慢倒入去蛋糕模裏面。大家可以整呢個朱古力粉漿之前呢，就煲定滾水啦，咁一陣間呢就可以即刻落鑊蒸啦，就唔需要等咁耐啦。咁跟住呢就鋪上保鮮紙。咁頭先呢已經預先去煲定滾水啦，咁水滾之後呢，就可以擺入呢個蛋糕漿啦。咁跟住就冚蓋呢，就用中大火呢，就蒸佢45分鐘。哇！大家去睇下個蛋糕膨脹咗好多啊！咁因為鋪保鮮紙嘅關係啦，咁所以個蛋糕面呢就會有少少缺陷美嘅，不過都唔緊要，唔會影響到個味道同埋口感嘅。咁跟住呢就用手將底部嘅活動板推上去，反轉將佢甩帽就 OK 噶啦。咁之後呢就將佢底部嗰個活動板移走，然後呢再將呢個牛油紙搣開佢。咁而家呢，我就切開個蛋糕俾大家睇下個質地先。
大家可以睇下我撳落去呢，回彈力都依然十足㗎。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朱古力蒸蛋糕呢，就已經完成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拜拜。